04年嘅 Sienna 個震動傳感器着燈，咁而家就要解決呢個問題啊！如果個震動傳感器感覺到嗰個發動機震動幅度太大咧，佢就會着呢盞燈嘅，着呢盞 check engine 燈嘅嚇。咁而家咧就要解決呢個問題。好啦，而家咧就我哋阿靚仔咧就要將呢個 Sienna 嘅震動傳感器啊、敲擊傳感器啊，拆佢出嚟就換個新嘅落去。嗱，先拆咗個風盒。好啦，俾你睇清楚呢個震動傳感器啊！而家靚仔喺度揾緊啦。唔係，唔揾啦。呢個震動傳感器藏喺呢個嘢嘅入邊喎。好。而家掹插頭啊！掹插頭。呢個震動傳感器嘅插頭掹咗佢，咁然後咧就裝個新嘅落去。好，一陣拆到咁上下再錄啊！嚟，攞個震動傳感器俾你睇下嚇。嗱，就係咁嘅震動傳感器而家掹咗呢個總插頭，然後咧就繼續好啦，一陣再拍俾你睇下。好啦，而家咧就俾個震動傳感器嘅特寫鏡頭俾你睇下特寫鏡頭，呢個咁嘅震動傳感器，好啦，反轉佢俾你睇下，好就係咁嘅。咁然後呢嚿咁嘅閪嘢咧就黐喺個發動機嘅邊邊嗰度，唔可以講粗口嘅。咁咧就然後咧個發動機一震咧，佢就嘎嘎嘎嘎嘎嘎咁啊着燈啦，震過嗰個幅度嗰個唔可以講粗口嗰個程度啊，震動嘅程度，如果震到發動機震得太犀利咧，佢就會着燈啦，着個 engine check engine 燈啊！好，嗱呢個震動傳感器俾你睇到呢度，一陣裝到嘅時候再拍俾你睇下。OK。咁而家就裝好啦，呢個敲擊傳感器，呢個震動傳感器裝好啦，裝好咧，而家就試車啦。熄晒，而家個燈就熄晒啦。嗱，震動傳感器搞掂咗啦，就係咁樣完成呢個工作啦。點個關注，下回更新不迷路。